過原來有一個咁得意嘅地方，呢個叫做大老閣啊！原來佢咧唔單止有商場行街啦，仲有好多嘢玩，又有摩天輪啊，嗰啲咩鈴木專業嗰啲高卡車啊，嗰啲好勁，揈得好勁嗰啲機動遊戲啊，又有 LaserMag 啊，又有跳彈床，真咩都有喎。咁今日咧，我要嚟呢度 explore 一下，睇下呢度有咩啱玩、啱食、啱買嘅先。頭先呢一間鋪頭咧好得意啊！呢間鋪頭咧好多動物公仔嘅喎。呢個長頸鹿真係好多啊，2層天花板咁多啊！哇！你睇下幾靚！哇！呢隻狗仔最得意啊！中意呢隻咧，好真啊！上面有一隻好勁啊，魚鷹展翅上騰呢度。而我最中意嘅咧就係呢一隻啦。你睇下幾靚！我知道咧天堂咧係有火車火馬嘅。啊，耶穌騎嗰隻係咪咁嘅咧嚇？呢一個獅子王一家啦。香港人咧揾食好叻㗎，有時咧好似咧獅子咁樣樣啊，不單止咧係快，而且準，仲要更狼夠狠。總之咧瞄咗個獵物咧就會咬住唔放。亦都好可能係好多時香港成功嘅一個原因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身為香港人，亦都知道香港人咧都好多受煩，係好多唔夠。例如好多人咧而家都覺得想買樓咧，真係唔係咁容易啊！我聽見好多人咧做到好高級嘅專業人士都話有困難買樓喎。哇！甚至咧好多人咧好驚生 BB， 係因為咧成日都覺得計唔掂條數啊，都係會唔夠㗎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就算係好叻揾錢嘅人，原來都會有唔夠嘅時間。正正咧就好似咧聖經裏邊所講，詩篇34章第10節，佢話少壯獅子還缺食忍餓，但係尋求耶和華的，什麼都不缺。即係話咧，如果你好似獅子咁叻去揾食，話跑得又快啦，又好魄力啦，但係咧原來咧獅子咧都係會唔夠食㗎，都會有唔夠嘅時間。咁但係咧點樣先至夠咧？唯有一個最緊要嘅方法就係尋求耶和華。即係話你做每一件事，無論係揾錢好，做好你份工好，你唔好咧就係靠自己嘅方法，亦都唔係靠狠、靠快、靠搲，一定加上一個最重要嘅元素，就係咧要依靠神，而且佢係厚賜百物嘅神。只要你祈禱求問佢，反而咧你就可以放心，你係唔會缺乏嘅，因為佢係一個供應你嘅神，又係愛你嘅主啦。所以咧唔好淨係靠自己啦，每一件事都依靠神，佢一定會叫你樣樣嘢都